家好，又係我唱亮。今日咧，我就會介紹翻嚿鬼口水。咁因為前幾排買嗰嚿係，咁咧就係呢嚿啦。好，sorry。我哋而家拆啦。咁呢嚿都係上次介紹咗，咁所以而家就單獨拍段片就介紹一下。咁呢嚿啦，係個超獨特啦，超獨特咯！我就係唔知點解佢係超正啦佢，不過篤幾大聲又唔係幾大聲。咁佢咧好拉得嘅，係啦。佢拉布都得嘅，拉布咧就難啲啦，咁就係拉布都難少少啦。佢完全唔黐手啦。係咁，所以我覺得佢係好正嘅一個產品嚟。佢係都幾超拉得，我覺得佢係水晶泥嘅，但係呢個就係普通嗰啲水晶泥就應該冇咁好啦，就係仲可以黃啲，即係可以好似整得好似唔係咁樣。咁呢嚿就有啲似杯墊，可以撕㗎啦。咁撕咗都係冇啲水飄出嚟。咁因為普通嗰啲就係有水飄出嚟嘅啦。咁佢係超得，因為日本咧，我冇買到鬼口水，就係買咗呢嚿嘅啫。咁呢個唔係鬼口水。係咁，所以咧就比較少鬼口水，因為我朋友咧，佢就買水晶，買嗰嚿咩泥膠好似係咩黏土，4手，佢超獨特喎，真係唔知點解。但係佢咧水晶泥嘅，佢就係佢超拉得，黐衫嘅，唔黐衫嘅，唔黐嘅。咁就有啲似電腦鋪賣29蚊嗰啲清潔 keyboard 嗰啲嗰嚿嘢，係啦，嗰嚿嘢啦，係啦。咁佢係超拉得啦，即係好慢咁拉先得嗰陣。咁佢就可以拉得好長嘅，但係要花多啲時間。咁佢係可以捲成 cream 型㗎，咁捲得好核突啊！咁超獨特，同埋佢拉布都幾好嘅，咁我試下。唔係，佢都拉得幾好，我試下拉啦。啱啱唔小心整佢啲嘢，係都幾拉好嘅，睇下。我哋俾個髮啦。咁我哋有2個箱，一個係藍色，哇晒！一個係紅色，咁佢又買咗藍色，我買紅色，佢又買埋個咪啊。係，但係因為買個咪嘅配件。不如你介紹下個咪有冇啊？係，咁我哋而家睇佢個箱有啲咩啦，好期待啊！我哋。有個箱就係呢個，一陣到我介紹啦。朋友卡啦，跟住呢幾張嘅係啦，因為呢個唔係 channel，所以我唔會詳細介紹嘅。咁後面都係咁咯。呢啲就係iCut Style 嘅卡啦。咁呢啲就係機台排出嘅卡啦。呢啲就係我最中意嘅卡啦。
普普通通嘅卡，普普通通嘅卡，朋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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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啦，係啊，呢就大卡啦，朋友卡啦，睇下先，咪啦，就係我就冇買咪係。咁就係可以求其擠粒嘢入去啦，譬如我擠呢粒啦。有啲難擠嘅，因為擠完之後就會有啲閃下啦，就係唔係粒粒都有作用嘅。咁我就試下最高分率啦。夜晚就係好靚嘅。係啊，咁呢段 video 就到呢度，拜拜。拜拜。